今次要講嘅呢係，等我戴咗頭盔先。戴咗，因為今次講嘅內容未必係咁中立啊。今次嘅不負責任研究就係研究女仔想收到嘅禮物最不切實際嘅5種啊。咁呢，就上次研究完女仔唔想收到啲咩禮物啊嘛，咁個個就喺度問，仲有啲咩可以送啊？咁我順應下民意，講下女仔想收到嘅嘢啦。咁就喺研究嘅期間我就喺網上邊見到一個方法可以好聰明咁知道女仔想要啲咩禮物。方法就係叫個女仔估下買咗啲咩禮物送俾佢等佢估完之後，你就應該知道買咩禮物啦。哇，好似好聰明咁喎，但係其實陷阱重重，一齊睇下以下嘅例子啦。第一種係天生愛袋女嗱，月入8000嘅 Peter 仔就問你估下我會送啲咩禮物俾你？係咪林寶啊？講笑咋，哈哈哈！係咪上呢個蘇比爾店 Mizuku WOC 啊？都係唔話俾你聽住，到時你咪知咯。買負家產，唔買冚家產。你覺得你問完有辦法淨係送隻杯咩？個水平線要被 set 到咁高，完全冇考慮你份人工有幾高。先生，買手袋送俾女朋友啊？有冇睇下邊款呢？死啦！佢嗰個咩2.5 WOC 平時明明連個電話 number 都記唔到嘅喎。你覺得月入8000嘅話咩邊款大啲啊？咦，原來上年有出紙袋嘅咩？幾靚喎！我女朋友實中意白色啦，又夠大，可惜冇拉鏈嘅。咁當然有唔物質嘅女仔嘅。第二種係天真浪漫型你估下我會送啲咩禮物俾你？相愛紀念冊。你咪你，我唔想搞大佢根本就唔明，男人天生愛搏嘢，女人天生愛浪漫，呢個定律嚟噶嘛。補充翻啦，唔係話男人女人為咗呢啲嘢先拍拖，而係呢啲嘢係佢哋各自對愛情嘅催化劑。好啦，咁你叫一個男人去整一本100% 浪漫嘅 DIY 乜叉紀念冊咁你咪即係叫個女仔去整本性愛99式，入邊啲公仔仲要黐翻自己啲相落去，一樣咁難嘅啫。我整好啦，送俾你啦。哇，好開心啊！咦，份禮物夾咗喺邊個位啊？你不如一槍打死我啦。第三種係文青藝術型你估下我會送啲咩禮物俾你？如果飛鵝山可以有雪睇就好啦。老闆啲雪櫃點賣？3700哦，咁淨係買啲雪呢？第四種係務實人妻型你估下我買咗未啊？未啊？我想換隻錶啊，知所得噶啦，熒光粉紅啊，同埋想食新開嗰間有韓式炸雞嘅餐廳啊。咁你唔好話俾自己聽我到時俾個驚喜你。第五種係鄰家女孩型你估下我會送啲咩禮物俾你？暖水袋啊。好開心啊！喺呢度容許我加插另一段研究隨住年紀嘅上升呢種女仔所需求嘅物品價值都會越嚟越高到時一定唔止係暖水袋咁簡單。同埋我而家宣布暖水袋都係袋所以唔算呢種都歸類為第一種天生愛袋型好啦，咁真正嘅第五種係完美女友我想要粒糖。我冇話過睇完可以解答到你女仔最想要啲咩㗎，同埋唔係淨係得呢5種類型嘅女仔。不過就算遇到又有咩好怕喎？話唔定你遇到嘅係完美女友呢。